哇，咁都得接實咗噶咯喎！係啊，咁都接實咗嘅頭先。係啊，我唔知喎。冇當入係咪？當入啊！佢明接實咗，點解會咁㗎？通常開波就當入㗎啦。俾啊，俾波！好，阿峰走個靚位啦，峰。傳好啲啊啲波。哎呀，睇咗人先俾啦啲波。攞啦！傳翻出嚟啦，阿峰入啊！哎呀，點啊？射好啲啊！加油加油！攞啦！文迪加油！去，入一粒。入波啊！喂，睇流啊！睇流啊！阿峰醒神啲啊，峰！睇人啦！傳翻入去。唉，好嘢，俾快啲入。哎呀，好嘢，攞翻啦！停喺度做乜嘢啫？有啊，耶！靚啊！阿峰繼續啊！唔好埋怨隊友，繼續啊要！叻仔啊，逼佢哋！好嘢！喂，追翻！阿 Matthew 點啊？點解唔追波啊？唔啊，停咗喺度啊！時不久就係咁啦。好嘢！喂，入去！好嘢，細拍！再嚟！好嘢，叻仔！阿峰入啊，文迪入波。何俊陽有機會都射入去啊！睇翻後柱啊，流啊！喂，睇翻後柱流啊！阿峰睇後柱流啊！俾啦！入波！哎呀，俾好啲啊！喂，追翻佢啊，俾壓力佢啊！成日都係咁個俾親波都。嚇！咁快就冇力唔係嘛？熱刺杯踢咁多場，你係有力。爆啦！阿峰，去入啊！阿峰攞，俾翻！射啊！
加加加加！射啊，何敦陽！哇！哎呀，係啦，好嘢！加加！射啊！再射！兩方你啊！係喂，何俊陽嗰腳點啊？不如換攞返攞返有力。阿俊，頂住啊！頂住啦，冇人 mark 佢嘅。喂！哇哇哇哇哇哇！好搞笑！我哋邊度入㗎？烏龍啊！喂，排翻人場啊！快睇邊？嗰邊過嗰邊多啲，佢射㗎，頂住啊！唔好過去啊！係。攞波攞波！阿峰準備啦！唉，唔夠人搶。阿 Matthew 話唔跑唔啊得啊！Matthew 喺後面，嚇！Matthew 唔跑嘅，唔積極跑啊 ！Matthew 啊！佢成日俾人過晒啊 Matthew。唔緊要，加油！好，搶到有㗎啦，攞翻文迪叻仔，幫佢啊！幫佢啊！好嘅，幫佢，好嘢，峰，好嘢，喂，傳好啲啊！成日求其一腳，佢成班都係咁嘅。哇！何俊陽冇力嘅。我哋全身波都係咁，一求其一腳掃俾人哋嘅呢場。劉峰，做好啲。係，好嘢 Matthew，入啊入啊！哎呀！哎呀，死啦！睇你嘅辛苦。係文迪唔好犯規啊！唔好犯規啊！逼佢啦！喂，冇出腳！行路啊！唔係啊！Matthew，咩事啊？我話佢打係唔得啦，係你不如佢換守唔到啊！你不如換我落去，不過我都冇力唉。我哋流浪啲節奏快，過到嘅。我哋流浪啲節奏快好多，咁鬼死慢。嚟又係，唉，講咁追到啊呢波！唔追個都唔追咯，算啦，輸㗎啦呢場，佢哋嗰個踢成咁。打杯碗碟正，打咩啊？杯碗碟。跟住又唔適合打嗰個位啊嘛。快啦，樂妍！又係咁。我邊啲
界咧就睇唔清楚啊！呢邊啲界咁明顯，你都要。唔好俾佢射啦！又係啦，漏有嚟有嚟有嚟。又係開晒俾人嘅啲波。得啊啲波咁樣嘅。係啦。樂兒冇力啦。唔夠高啊！咩嚟㗎？何真陽？你唔搞乜鬼啊！大啲啦！輸㗎啦！你再咁啫。係啊，都唔積極成班都。組織啦！唉。喂，再嘢喂！又俾人攻啦！你諗住？唔追咯，放俾人哋咯。成隊都唔知想點。唉，停晒。呢場打得差。超柒啊！超差啊！阿峰快過去，叻仔。快啲啦，劉峰！係啊，叻仔啊！勁啊！你借過啦，姚先。擺定啊！擺定先啦。睇下呢波。幾多個俾幾多啊？而家2-1啊！ 2-1啊！成班都唔識整嘅。俾人撳住砌。喂，放手啦，放！逼佢啦！握住人啊，咩條？好似你。攞翻！截啊嘛！跌到啊呢啲！佢唔喐咯。文低，入翻粒啊！喐下啦！交出嚟，交出嚟！中自己！咩條俾人扭過晒餅？係。樂兒，唉。好嘢，劉峰！我輕磅。阿東，喂，邊個射啊？邊個射啊？夠唔夠力啊，東？定文迪射啊？定係咩條是打球？阿東你夠力射喎，阿東，哇唔夠後啊！要入波啊！入波啊！射啊！喂！哇！真係通常冇俾射，逼佢啦，個仔，放埋馬仔搏，追佢好嘢。哇！夠鐘咯！好啦，應該15分鐘定二頭啊？呢場15咁完啦。開埋完。係啊。
入多球啦。好嘅。